籍無名，就係憑住對音樂嘅一股熱誠，參加歌唱比賽，結果成為超級巨星。78年 TVB 又舉辦第一屆業餘歌唱比賽，參賽者可以唱乜嘢歌都得。而家正式開始啦！紅唇王子蔡楓華同靚聲王張偉文就以粵語歌參賽。咩秘訣可以提供咩？美景醉人心相還，綠柳花間相對的緣分。離情別緒，照萬年愛侶比賽仲有民歌合奏組，當中亦發現有我哋好熟悉嘅歌手。原來杜德偉未參加新秀之前，已經參加咗呢個比賽。咦，仲有當年只得17歲嘅周華健啊！一樣有星級評判負責評分，好似有林子祥、羅文同埋徐小鳳等。除咗周華健之外，蔡楓華、張偉文、杜德偉都分別獲獎，作為日後踏入樂壇嘅第一步。原來無論任何時代，想實現歌星夢，參加比賽都係一個捷徑。